喂，我係啊，咁啊我講先啦，因為即係我通常都多經講，所以就辛苦 Candy 啦，係啦。但係唔緊要，你可以我一路講嘢，你可以照俾嗰啲心心啊，回應 fans，我唔會覺得你唔 respect 我明，係啊，所以你可以唔使理我講咩㗎。咁想聽我講嘢嘅可以繼續聽我講嘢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啊我上台講嘢咧就係、我講下自己一啲感受啊，係啊，即係睇下，即係講下自己喺呢個劇團啦一啲感受啦。咁啊，我好開心咧，即係遇到呢一班台前幕後工作人員，因為我嚟做舞台劇，我覺得係直頭有一種藝術治療咗我啊，係啊，治療咗我啲咩咧？因為其實我唔知你會唔會有同樣嘅感覺啦。我覺得做咗明星之後咧，我發現自己係唔識做明星嘅，係啊，真係㗎，即係尤其是有一班咁好嘅支持者嘅時候咧，我會發現咦，明星就應該好似劇本入面所講，又有朱莉簡啊，即係咁樣先至係一個明星應該要做嘅嘢，好似，因為原來當我好想 please 所有支持我嘅 fans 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可能會帶嚟一啲傷害嘅喎。咁我一路都喺度適應緊呢一種感覺，係啊。但係我想衷心咁多謝你哋，無論點都好，你哋都會嚟支持我哋。而我喺呢一個劇團，亦都得到一種愛嘅包圍啊，係啊。因為做咗明星係好大壓力㗎，但係呢種壓力我自己唔知嘅，原來即係一路都係咁咪死自己，係咪要做得好啲呢？點樣可以再好啲呢？一路都冇放過自己，但係我喺呢一班導演、呢一班咁出色嘅演員身上，我明白到團隊係好緊要，係啊，即係一件事能夠做得好，唔係我，唔係你，唔係佢，係一齊嘅。而呢種感覺我好耐都好似冇乜點感覺到，或者可能我做緊明星嘅時候，即係做緊一啲唔同嘅工作，每次一有機會就會好怕失去。呢一種感覺係反而變咗我一個唔好嘅動力，去令我去想捉緊每一件事。但係原來有陣時有啲嘢就係我哋可以放鬆啲去玩，就好似每當我見到你哋，點解想 please 你哋啊？其實唔係責任，係因為我真係覺得你哋行出嚟，能夠同我一齊 share 一個舞台又好，同呼同吸。我希望可以帶到快樂，我希望大家可以 having 一個 good time， 係啊，因為我哋人生各自都要面對好多嘅矛盾、痛苦、掙扎。不如俾個空間錫下自己，俾自己去 having a good time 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我突然間講到好沉重嘅感覺，係咪啊？但係其實唔沉重嘅，因為我好似已經揾到出口啦。係啊，就係我喺呢個舞台學識玩，一定要玩。係啊，甚至我睇即係最近睇翻 ERROR 啲嘢咧，演算法推翻一啲幾年前嗰啲作品啦，好有 feel 啊，又或者我拍過嘅做演藝嘅。跟住我望到嗰陣時嘅自己，哇咁開心嘅玩得，即係好似唔使有啲咩壓力，有啲咩責任要必須要完成，要負擔，但係就係玩咯，咩都唔係，冇人識我嘅都，咁咪玩咯。咁但係我喺呢個團隊度揾到玩嘅意義，係啊，認真去玩。我希望我會繼續帶住呢一種玩去面對我更多嘅挑戰，因為玩係好緊要，希望可以同大家一齊玩 ，having a good time。多謝各位嘅支持。好啦，我講完啦，交翻俾你啦 ，Candy 到你分享下。好，咁啊，我就講下，即係我哋做舞台劇啦，即係除咗揾食之外咧，我哋都真係希望可以做到一啲好嘅作品。可以引發大家嘅共鳴，或者透過呢個作品去刺激到大家思考自己嘅生活。而呢個作品呢，就係好希望想同大家講，一定要做自己想做嘅嘢，係啊，做兩件唔想做嘅都要做一件想做嘅嘢。咁啊，好多謝你哋，
因為有你哋，所以有我，亦都有佢。係啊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一齊繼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成為有能力留低嗰一個。再見。